18號呢，要去追星，要去同呢一個手機遊戲入面嘅一個角色慶祝生日。18號呢將會好忙啊！咁而家呢，我就整定一個皇冠賀佢生日，咁我帶埋呢隻嘢去，咁就係佢生日啦。咁依家就做緊啲前期嘅功夫，唉，好攰！依家已經係16號，我都係突然間約到朋友仔，跟住又即係有共同興趣呢，又好似好開心咁。咁啊，臨時臨急咧，先決定咧要整啲咁嘅嘢。但係咧，整完有時間整呢個皇冠得嚟咧，就冇時間整一啲手作仔啦。因為聽聞咧可以有啲小禮物咧，咁我嗰日會北上嘅，咁啊可以交換。咁但係應該都冇噶啦。咁我純粹呢個自己皇冠自己開心，同佢影下相就算啦。咁我依家已經係差不多11點啦，咁我繼續趕工啦。今日18號啊，嚟到呢個旺角，我哋要去呢一間西餐廳，叫做咩啊？叫做 After 18。已經有啲女仔喺度排啊，錄下間鋪先。呢度係邊啊？豉油街啊！呢度係。哇！我見到我老公啊！我喺香港收到第一份禮物，唔知佢啱啱上鏡咧，不過唔好啦。好開心啊！收到第一份小禮物。依家等佢12點開門。依家入得啦，好靚啊！入面可以打卡啊！呢度。哇！佢歡迎我啊！我哋入座啦。海報，佢生日啊！今日。Q 版，我已經將張台布捲埋咗。我啱先喺呢度。跟住有2個紙袋，跟住紙袋入面有 Temple， 有髮圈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應該點樣介紹啊？鐳射票。鐳射都係咩啊？即係閃。係咯，佢好靚好靚。跟住仲有本面冇紙，但係點樣寫嘢咧？攞塗改液寫，攞塗改液寫。白色嘅筆寫。係點解正常唔會用？攞張頭卡。啊！嗰個係咁樣計。好靚好靚好靚！呢個係三文魚啦，跟住呢個係我記得係咩黑松露醬包包，跟住有個雞扒，手動轉緊啊隻碟。松露酸種包啊！松露酸種包。最後嚟買杯嘢飲。食飽飽啦！我哋下一站去深圳啦，陣間見。哇！呢個喂錄緊㗎啦，睇唔睇到啊？你哋反晒光喎，可能要去對面喎，係咪啊？錄到啲咩啊？你話我？5分鐘一次，完咗走。
呢度係朗豪坊對面嘅大 Mon， 開心。Hello， 嚟到深圳啦，我哋超級趕啊！3點鐘而家嚟到卓越 In Town。跟住嗱，呢班應該打卡㗎嗱，我見到啲公仔，跟住可以打卡啦！呢度就係深圳第一個 checkpoint。有你嘅中意嘅 cosplay 啊！哇，好多個啊！點解好似簽名會咁樣嘅？打卡！天橋打卡處，哦，真係好有氣氛啊！呢度，你又過嚟影啊！3點半左右啦，我哋而家仲係喺第1樓嘅打卡點，第2個打卡點。因為你啲朋友仔，依家個朋友仔咧等緊嗰啲可以換禮物嘅另一啲朋友仔去換禮物。我哋避太陽先。呢個幕門都有喎，喺度就係卓越啦。大老公好靚仔啊，着緊身衫啊！你做咩呆咗啊？你個樣唔緊要㗎，咪錄埋咯。喂，呢個好型啊！呢個咁樣除眼鏡啊，你可以賣眼鏡廣告咯。啲 pose 好好啊，佢哋。跟住依家上埋嚟2樓咧，呢個位咧就可以打埋呢個橫額卡啦。哦，呢度影到靚。呢個好簡陋嘅 mon， 呢個商場咧搞埋啲活動啊，我係攞唔到嘅，因為佢要個咩係咪牽絆啊？牽絆要100。唉，好靚仔！我見到一個有角嘅秦切啊，好勁啊！影唔到正面啊！影唔到正面啊！哦，呢度係華強路嘅地鐵站，跟住我哋就到我先再影。好，中航城君上，好啊，衝啊！依家4點半啊，報時，好勁啊！我哋個行程極度充實。跟住呢個，跟住嚟，小姐係咪去？好天氣，嚟到君上衣區啦，揾到一個打卡點啊！俾人係咁摸緊嘅牌，等佢哋走咗再影。冇人嘅。吸多 coser 有攝明攝影。呢間 KFC 係淪陷咗喎，極級專業啊啲人。我依家喺呢個麥記牛奶公司前面排緊隊，同呢個好靚仔嘅秦切影相。哇！呢個嘴埋啊！呢個哇，影下先，真係盡心盡力啊 cos 得。哇！我一定會同佢影啊你。你加油啊你！呢度有個台，好似慶典咁嘛，今日幾開心，極多秦切。依家仲係預約時間，唔入得。太帥了，我去！謝謝你。好帥！尖叫，掌聲，好型啊！救命！後面咧？白色啊！哦。隻雀咧？隻雀真㗎。係啊，啲話隻雀真。我見到佢拍翼啦，我可以摸啊！極型咯，可以勾起隻手度。5點鐘。5點鐘啦，可以入場打卡啦，跟住就收到啲 coser 送嘅喜帖。跟住有喜糖，係啊，着紅色軍服嘅中式嗰種，跟住你可以寫自己個名上去，勁開心喎！跟住呢個仲有啲錢啊，呢個小梅送㗎，佢話。我入咗嚟啦，我排第9啊！
从舞台的左後方排隊入場。我係咪可以喺呢度㗎？我可以點樣影啊？哇！影埋周杰倫啊，恭賀你出碟啊，幾好聽啊！你好，你好。鼓樓啊！那個打卡區最多人嘅地方，拜拜。係室外，夕陽無限好，好殘眼。跟住我呢度5樓咯，跟住就係一個室外嘅地方啦。遠遠咧就見到個大老公啦，已經。趁而家冇乜人行埋去錄下先，靚。需要嗎？撳唔撳到頭過去啊？即係我可以俾佢托住係咪？佢手咁樣噶嘛？係喎，等我試下先。喂，高！睇唔睇到？你啊！我出來拿個5料吧。哇！謝謝小寶。搶！我要搶！有，大把。謝謝。這是誰啊？佢係 fans 嚟嘅。哦，好啊，入啊！陳設畫嘅畫。秦切啦，係啊，好中意啊！有豆腐，有薑炸丸子。我哋食呢間小料理湯，有個甜品咁樣。有個青菜，有個炸醬麵同埋有個鴨半隻。喺度片緊啊啲鴨，我阿爸咧會出去錄㗎，會真係呢啲人。哇！有2份猪邊，然後有2個桌墊。好的。這個周邊2份，這個要墊嗎？還是？不墊。好，謝謝。大老公。我有個立牌仔喺度。我要開啦。我已經食下嘢咧，有個長鐵衝過嚟問我哋使唔使影相。非常主動。極級主動書腰啊！我哋話一啖都未食啊，已經係咁上晒啲菜啊！呢個係咪肉丸嚟嘅咧？定係片皮鴨咧？薑炸丸子。即係咩咧？即係咩肉？係雞定鴨？係素丸定係肉丸？哦，齋嚟嘅餡出嚟。OK， 呢個豆腐好吸引，係豆腐湯嚟㗎嘛？你睇下個餐單可以嘛？鮮蝦豆腐湯。Thank you。乾炸丸子係唔知咩肉嚟㗎，跟住呢個青梨拌菜到咗啦，跟住就爭個鴨豆腐都嚟咗啦，豆腐係啦，爭個鴨啫，係有炸醬麵。謝謝。哇，好靚嘅紙巾。咩嚟㗎？好靚嘅牙籤。牙籤定手套啊？牙籤。我哋擺晒啲嘢喺門口。呢個係咩啊？酸奶點解咁嘅樣嘅？好似豆腐花。幾順滑。頭先阿秦切專登嚟打包呢個酸奶，應該好正。係呢個。我哋試下。幫我拌麵。這樣不辣嗎？不辣，你幫您放一半。配菜都吃嗎？哇，好帥啊！這個是也是商場裡面的嗎？這個是官方酒店。這些都是，這個是你們送的。這個是官方的。這是官方的。官方有在這裡舉辦嗎？沒有，我們介紹帶過來一起拍照。我以為商場這麼好。沒有。我可以拍張照嗎？其實我也是粉絲，但我沒有買，我能拍個照片。可以。這個薑炸丸子它是素的還是肉的？肉的吧。豬肉嘛。豬肉。
謝謝。食一片先，唔使用佢。花枝。咦？好耐冇食過呢隻梨啦，好味喎！淋啦，淋晒啦，倒晒可以嘛？哇！米芝蓮嘅手法，我唔做呢行都可以去做呢個考個藍帶做廚師。誒，攞走啦！你要啊？唔使咁節儉喎，可能唔好飲嘅喎。啲芝麻喺度。你舐下先啦。節儉嘅朋友啊，呢個係。謝謝。最後一碟鴨都上埋啦，呢個一食即刻滯㗎，我食過啦，因為成枱嘢啊，好正啊！2人餐嚟㗎呢個，記住係2人餐。盡咗力啦！我哋呢個2人餐，搞唔掂啊！好飽，酸奶食晒，戰況慘烈啊！返香港啦，我哋，拜拜啊！巨評啊！終於返到屋企啦！依家咧要盤點一下咧我收到嘅禮物，同埋咧係一啲食特別生日餐咧送嘅禮物啦。成枱都係好混亂。咁咧呢個係第一個 Cosa 咧準備咗盒禮物俾我哋，咁我哋就揀咗張貼紙。咁另外嗰啲有啲單張啊，不過見個數量少嘅朋友仔話唔好攞啦，留俾人啦。跟住咧最有驚喜係呢一個請帖啊，應該頭先都有 show 過出嚟呢個請帖，跟住有粒皮糖，勁有心思啊！你可以咧寫自己個名嘅，我諗佢準備得唔多啊，我估。跟住佢係模仿咗咧秦切嗰個字跡㗎，跟住你呢度咧就自己填你自己個名，咁就係啦，今日結婚啦咁啦。好有心思啊！呢個，跟住咧，係啦，跟住呢個咧，佢就係小梅俾嘅份子錢啊。跟住呢個熊貓係嗰個生日餐入面嗰隻熊貓，我求其揾個位貼咗落去。跟住有好多呢啲禮物啦，咁啊出一出鏡啦。跟住呢個 poster 原來我攞咗2次，係佢拍咗2次，咁我以為唔同嘅兩個，點知原來咧係一樣嘅底面咁啦，好有心思。跟住呢個雷神咧，係我見有個 Cosa 咧，好似胃痛啊！佢好似即係同人影相影到胃痛啊！咁我拆開咗就俾咗2粒佢啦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就係秦切畫嘅小梨花啦，好有心思，做工精美。跟住有個好似膠布咁樣嘅貼紙，俾咗2張我，全部都唔使錢㗎。我冇攞嘢去換嘅，但係啲人非常之熱情啦，咁有啲卡啦，跟住呢度又有沓卡啦，佢隨機抽嘅，我同我朋友仔2張卡都唔同㗎，好靚。跟住呢個就係我第一份喺香港收到嗰個禮物啦，咁就係喺嗰間餐廳門口等入位、等入場嘅時候呢，嗰個人送嘅，好靚，有啲碎石。跟住呢個花花夾。好正喎！呢個可以夾喺啲公仔上面啦，或者自己啲衫啊，或者自己頭髮啊都可以夾啦。跟住有個貼紙，好靚，惡魔秦切。跟住呢個呢唔出得街嘅，大家知咩嚟就咩嚟啦。跟住又係有張 poster， 不過因為冇帶嗰啲海報卷呢，巢咗啊。不過我都係會好鄭重咁貼佢出嚟裝飾嘅，咁又係底面啦。跟住呢，有張明信片啦，又係好高質素嘅明信片啦。跟住呢啲紙袋呢，就係餐廳俾我哋嘅，佢叫做應援啦。
咁就底面，咁就一大一細。咁呢個個質地係靚啲嘅。咁呢個就係紙嘅質地，呢個係好似過咗層膠咁樣嘅質地嘅。咁如果真係用呢，咁呢個會硬淨啲。咁呢個紙呢，就可能濕咗水就冇噶啦。咁入面就頭先都 show 過啊。咁呢度翻屋企再 show 啦。有個 Temple 咧，應該係入面係冇個紙巾，應該冇公仔嘅。咁就睇下可以留翻個包裝啦。咁呢個雷蛇卡啦，咁又係祝佢生日快樂啦。跟住有個發圈 Q 版嚟嘅 ，Q 版惡魔 Q 版個立牌，同埋呢個唔係立牌，呢個係影相嗰啲透明卡，memo紙。跟住呢個咧已經巢咗啦，因為實在係太辛苦啦。我哋個行程，我個書包已經扁咗啦。咁睇下有冇辦法整翻平佢啦，係啦，揾人幫手整翻平佢。呢個係個台墊嚟嘅。如果冇為意咧，擺咗餐點上去咧，呢張紙就冇咗啦。不過有啲蒙嘅，所以都唔緊要啊呢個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就係翻到深圳餐廳俾嘅禮品啦。咁就有一個袋，都幾靚，個質地都幾靚。咁就有張賀卡，咁就有秦切個樣，咁就可以咁樣冚埋，咁咪有個框框啦。跟住後面就係嗰個咩料。咁呢個餐呢係2人餐嚟㗎，我係食唔晒嘅。我唔知點解會食唔晒，係啦，唔知點解攰得滯，冇胃口。跟住呢個立牌啊，都好靚，都會有埋個餐廳名咯。我唔知係咪官方係授權定係餐廳自己定啦，唔知啊。不過個質素都好靚，咁個袋都靚靚。跟住仲有呢一個，佢就叫餐墊咯。咁不過就都唔會攞嚟墊嘢，咁都係啦，擺背囊巢咗。咁呢個就係長髮版啦。咁我收到嘅禮物就係咁多啦，全部都係唔使錢嘅。餐入面包埋啊，即係除咗餐入面包埋嗰啲咧，全部都唔使錢嘅。咁我其實咧，我有份禮物攞咗出去啊，但係咧用唔着，因為我見冇人戴嗰啲電子手錶嘅，即係我其實係iWatch 用嘅，咁就想送一個出去，咁但係就冇合適嘅人用得着啦，咁所以呢個送唔出啦。咁睇下下次有機會再 join 其他活動，再去送俾人啦。咁今日分享呢就咁多啊，第一次咁辛苦去揾啲打卡嘅地方啊。咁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生日帽已经配合的戴上了，说说看别的挑战。以我对你的了解，这个计划不会只有安安静静的部分。和你做的事就没有无聊的，我们也不是非要做什么才能待在一起。不用希望，你早就做到了。毕竟我期待的从来不是生日，是某个会等我吹蜡烛的人。